有線電視財經資訊台。數碼無限擊，大家好，我係卡文余嘉敏。我咧就啱啱放完大假翻嚟咧，就精神奕奕。不過咧，我拍檔 Tony 咧就病咗，今集咧就得翻我一個人嚟做主持。咁其實我放假咧歐遊期間咧就影咗唔少相嘅，即係發覺呢一部咧高質素嘅數碼相機咧真係好重要㗎。咁尤其係咧，如果我想曬翻曬啲相出嚟啦，咁相機嗰個像素咧，梗係越高就越好啦。嗱，今集嘅新貨情報咧就有幾部像素幾高嘅數碼相機，第一部咧仲有成1000萬像素添，睇下啱唔啱你嘅心水啊！黑色機身，好有傳統相機嘅感覺。鏡頭做到4倍變焦，2.5寸顯示屏，打開嚟方便影相嘅時候就位。仲有埋1000萬像素，影出嚟嘅相想放到幾大都得啦。快門同光圈優先選擇，一應俱全。用標準嘅 AA 筆芯電池，一次過影100幾200張相都冇問題。我就覺得咧呢部相機最方便嘅咧就係用筆芯電啦。咁你知啦，出去旅行嘅時候咧就唔係成日有得叉電噶嘛。咁隨處咧都買到嘅 AA 電芯咧，即係簡直咧係旅客嘅恩物啦。咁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咧個機身就真係大部咗少少啊。去旅行咧袋住佢就唔係咁方便啦。跟住落嚟呢部咧機身咧就薄好多。呢部機嘅鏡頭可以上下調校，方便影相。鏡頭仲有10倍變焦，zoom 咁遠都一樣得。佢仲有內置防震同埋面部優先對焦功能，影人物嘅時候面部輪廓都好清晰。部機仲有相片自動播放功能，將你啲相以幻燈片嘅形式一張張咁顯示出嚟。呢部機個鏡頭咧可以扭出嚟，影相嘅時候咧可以自己調校。不過咧就小心咧要扭嚟扭去，如果啲景物咧霎時間就冇咗咧，就有可能咧趕唔切啦。咁都幾麻煩㗎。嗱，不如跟住咧睇下落嚟呢部機啊，都幾輕巧又易操作㗎喎。部機有28mm 闊嘅廣角鏡，影相時可以影到更闊嘅景物。亦有唔同尺寸比例俾大家揀，配合埋16:9嘅顯示屏。效果就更加好啦。機身仲有個防線嘅手位，單手揸機都好穩陣。閃光燈可以隨時撳出嚟，方便控制光度。呢部機咧就真係幾輕巧，最啱咧就係成日袋住佢，咁咧就可以隨時咧捕捉到身邊發生嘅事物喎。咁其實話講開又講啊，好多時咧日常遇到嘅事，通常咧都反映到個潮流㗎喎。好似而家喺商場嗰度啊，好多人咧都隨身咧帶住個 notebook 上網。咁一來啦，而家啲 notebook 咧就輕便咗啦；二來咧就因為而家上網咧都好方便，咁用 GPRS 2.5G 又得，用3G 又得。咁同埋咧喺好多商場啊，又或者 coffee shop 咧都可以用到 WiFi 無線上網添。不過咧上網咧就好講求速度嘅，最忌咧就係窒下窒下。咁如果咧嫌用 2.5G 又或者咧3G 未夠快都唔緊要喎。咁香港咧而家就進入緊咧 3.5G 嘅時代，究竟有幾快呢？我哋就同大家咧四圍測試下。第一站我哋去到尖沙咀一個商場，測試下 HSDPA， 即係 3.5G 高速流動寬頻嘅速度。同我哋一齊測試嘅係無線科技商會。咁我哋而家第一張測試嘅咧就係用一張傳統嘅 3G data 嘅 network 卡嘅。咁我哋嚟到一個速度測試嘅網站啦，呢個係一個好 common 嘅速度網站嚟嘅。咁我哋首先喺個網站嗰度就 download 一個10 MB 嘅 file 啦。速度大約去到每秒44個千位元，即係44 KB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再試下咧用新嘅 HSDPA 3.5G 嘅卡咧嚟測試下同樣嘅測試嘅。咁我哋去翻相同嘅網站咧 download 翻同樣係10 MB 嘅 file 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咧大概個 download 嘅速度咧大概去到咧係300個 KB 度嘅，咁係接近去到2.5至到3 Mbps。咁亦都係符合翻咧 HSDPA 所標榜嘅速度。之後我哋又測試下用網上串流即時睇電視嘅畫質又係點。
咁我哋再用呢張3G 卡咧嚟做另外一個測試咧，就係喺網上咧睇下呢個電影嘅 streaming 啦，或者係呢個電視嘅 streaming 啦。咁我哋睇到其實大致上嚟講咧，佢都係暢順嘅，只不過畫像咧有少少粗糙。咁你會見到大概速度咧都係去到大概360幾個 KB/s 嘅。咁 3.5G 又點呢？咁我哋見到咧 HSDPA 可睇出嚟嘅畫面嘅質素咧係清晰同埋暢順咗好多嘅，比相對於頭先3G 嘅網絡咧。喺公眾地方用咁高速無線上網，保安都唔可以忽視。商會會員兼理大電子計算學系客席講師梁偉峰話：速度快咗，更加唔可以掉以輕心。雖然佢係3.5G，雖然佢速度係好快，咁其實佢同你喺屋企用嘅固網啊，其實要處理嘅保安嘅事件係一樣嘅。例如你個防火牆啊，例如你嘅一啲譬如話防毒嘅軟件啊，各方面其實全部要保持翻係一樣嘅。坐定定喺商場用 3.5G 嘅效果唔錯，咁搭車又點呢？梁偉峰就同我哋搭車過隧道。無論咧我哋用緊邊一隻速度嘅流動寬頻啦，因為行車嗰時有震盪啦，咁所以咧就對嗰個下載啊同埋嗰個硬盤嗰個讀寫嗰個速度有影響嘅。戶內同搭緊車都試過啦，喺戶外地方又點呢？同樣我哋用 3.5G 流動寬頻下咗一個10 M 嘅檔案，個速度大約每秒有200幾個 KB， 即係話接近有2 M， 比起喺商場入面嘅速度都慢咗。至於即時睇影片，畫面質素都好清晰，速度仲去到3.6 M。有電訊公司話 HSDPA 嘅傳送速度仲會不斷提升，以後下載電郵檔案就會更加快。我哋而家講緊而家目前 3.5G HSDPA 啦，個速度咧已經去到3.6 M。咁我諗未來嚟講咧，可能喺出年咧都會去到14.4 M 嘅。至於 4G 呢個技術嚟講咧，咁其實嚟講咧已經有廠家咧係已經做咗一個技術嘅測試。咁但係到如果係商業方面嘅應用咧，我估可能都係2年以後嘅事嚟㗎啦。嗱，坐喺我身邊嘅咧就係香港無線科技商會嘅副主席方健橋，阿 Ken 你好啊。其實咧 3.5G 同埋 3G 咧有啲咩分別㗎？Kevin 你好，其實 3.5G 咧就係個全名就係High Speed Downlink Packet Access 嘅，咁佢其實係 3G 咧 WCDMA 咧網絡傳輸版嘅加強版本嚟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傳統嘅 3G 技術咧，佢個傳輸速度、下載速度咧，大概係384K 度嘅。而 3.5G 咧，經過呢個網絡升級之後咧，大概可以最高去到極限咧，就係14.4 Mbps 嘅。咁係根據呢個 R5嘅標準。咁同 WiFi 又有啲咩唔同啊？WiFi 頭先你都講過啦，其實你要揾到一啲好似咖啡店啊、熱點啊，或者係你屋企有呢個 WiFi 網絡咧，based on 呢個802.1嘅標準咧，就用無線嗰個電腦可以上網嘅。咁但係 3.5G 同 3G 就唔同啦，佢係一個比較廣域啲嘅網絡，咁你可以流動啊，或者係戶外方面咧都可以接收到嘅。咁其實咧 HSDPA 咧對市民有啲咩好處啊？咁大家一個好處就係可以有個機會藉口咧換下你嘅手機啦。咁當然咧，除此之外咧，你亦都可以有一個更加暢順嘅影像下載啦。咁如果一啲需要大量數據下載嘅朋友嚟講咧，佢係基本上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用 HSDPA 咧會唔會有啲咩盲點？譬如如果咧好多人咧同一時間去用嘅話咧，會唔會影響咗個速度啊？其實一啲呢啲咁嘅無線嘅技術咧，亦都有接收嘅盲點嘅。咁當然有啲地方覆蓋好啲，有啲地方覆蓋差啲啦。咁亦都會影響到佢接收速度嘅。咁你頭先提及到咧，如果多人用嘅話咧，亦都會有影響，因為佢係一個資源共享嘅技術嚟嘅。咁如果你應用期間有啲朋友嘅手機或者嘅功能比較差啲嘅話咧，亦都會相對影響到其他應用緊嘅人嘅 performance 嘅。咁你頭先就話咧，其實用呢個技術咧係會有啲盲點啦。咁但係其實咧用 HSPDA 嘅時候咧，仲有啲咩要留意咧？其實如果用家留意嘅話咧，而家市面上所推出嘅技術，雖然話呢個 R5 嘅版本咧，即係 WCDMA R5 嘅版本可以做到14.4 Mbps 啦。咁而家推出市場咧，香港嚟講咧，大致上咧都係1.8 Mbps 同埋3.6 Mbps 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個收費咧亦都係視乎你嘅流量而定。雖然有啲係封頂嘅收費啦，咁大家喺個收費啊同埋嗰個選擇你適唔適用嘅情況方面咧，就要留意多少少。但係咧，其實而家咧 HSDPA 咧就話可以做到3.2 Mbps 啦，好似話咧出年咧就可以去到14.4 Mbps 咁樣啦。咁其實使用嘅時候咧，其實覺唔覺得佢個速度咧真係快咗㗎？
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就好似你屋企應用個網絡上網咁啦。其實我哋一般嚟講覺得超過3 M 之後咧，除非你有啲好特別嘅應用或者好大嘅檔案下載咧，一般嚟講超過3 M 咧都相對嚟講以後嘅提升咧，其實一般嘅用家唔會太過留意得到嘅。即係其實都感受唔到個速度真係快咗。喺影像方面係應該會暢順咗嘅，咁但係其實去到3 M 以後再加嘅影響唔大㗎啦。佢人嘅感覺上感覺唔到，除非你係頭先講㗎啦，係 download 100 M 嘅檔案啊，或者係 download 1 G 嘅檔案。咁當然啦。可以去到咁快嘅話，你就唔好用嚟做一啲非法嘅下載，因為呢啲係犯法嘅，呢樣要提醒大家呢一方面要特別留意。明白。嗱，咁其實3.5G 之後咧就會發展4G 啦。咁其實4G 又係啲乜嘢嚟㗎？其實好多人4G 就認為係一個WiMAX 嘅技術啦。咁我哋覺得4G 其實係一個 concept 嚟嘅。4G 其實係一個高速嘅流動移動嘅多媒體嘅通訊技術。咁我哋覺得4G 好大機會係一個 WiMAX 加呢個3.5G 嘅技術嘅混合體嚟。咁啊，其實講開發展啦，咁 HSPDA 嘅發展其實係點咧？香港人有 buy 唔 buy 啊？其實嗱，頭先講過啦，而家我哋用緊嘅 HSDPA 咧其實係呢個WCDMA R5嘅技術嚟㗎，咁可以做到14.4 M 啦。咁其實嚟緊咧會提升到 R6嘅技術咧，根據新嘅技術，好似加入咗好似 MIMO 嘅技術標準咧，可以去到30 M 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頭先都講過啦。其實再快咧，冇一啲我哋所謂 killer application 呢，一般人咧都係感覺唔到。咁但係香港一個高速嘅社會咧，我相信如果一個高速而穩定嘅網絡流動嘅網絡嘅話咧，咁好多人咧應該係可以諗到一啲新嘅應用方案。咁香港人係咁追求高速嘅效率咧，我相信亦都會好接受呢一個高速嘅網絡嘅技術嘅。明白晒，今日咧時間差唔多啦，唔該晒 Ken 先。咁嗱，下一節翻嚟咧，我哋就會同大家一齊睇下一啲咧喺數碼相機都有嘅專業影相功能。轉頭見。